嗱，呢個冬天咧，多食啲羊腩煲咧，就絕對唔會怕凍啦。一肥一瘦一皮，就係冰川三成肉咁樣啦。食羊腩煲咧，暖心暖身。嗱，睇下我啲羊腩煲得唔得？冬天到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雙冬炆羊腩煲。所謂羊腩煲咧，我哋全部用羊腩，係唔用羊肉嘅，全部都腩米嚟嘅。我哋用嘅全部都腩米。嗱，我而家公佈下我哋嘅雙冬炆羊腩煲嘅斤兩，我哋所有嘅斤兩嘅羊腩15斤，腐乳24兩，南乳3兩，豬油醬6兩，冰糖4兩半，味粉4兩半，雞粉1兩半，香葉4片，八角3隻，陳皮2片，當歸靈魂3片，蒜蓉2錢，乾葱頭1錢，檸檬葉3片，香茅1條。呢副料有咧，冬菇14兩，薑粒4兩，馬蹄14兩，甘蔗4兩，紅蘿蔔12兩，橙皮6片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炆個羊，我哋燒一燒佢。燒一燒佢嘅原因咧，就係第一個驚佢有毛，第二個咧個皮更加爽，更加香。嗱，我哋第一時間將開羊肉飛咗水，佢嘅酥味。嗱，放一薑、葱、豆乾，一定要飛透佢，唔飛透咧，佢會有少少酥味啊！而家飛透啦 ，OK 啦嚇，先流出嚟。呢步咧非常之重要嘅，睇下個羊腩嘅皮爽唔爽、脆唔脆，就靠呢一步啦嚇。嗱，呢一步咧就係吸咗啲水，我哋放喺生抽落去，去炸一炸個皮，淨炸皮，炸出嚟個皮咧，第一個脆，第二個香，第三個唔韌。嗱，一定係要高油溫，唔係懟落去炸，係淋油焫香個皮就得啦。千祈唔好懟個羊落去炸喎，炸咯排起晒、收晒水噶咯嚇。但係而家油溫 OK 噶啦，嗱冇放落去，嗱攞油淋個皮。嗱，嗰羊腩咧個皮咧就焫咗出嚟啦嚇，而家擺落去可以煲啦。嗱，放塊竹笪落去，咁樣煲咁容易黐底。嗱，嗰冬菇咧就揸乾水嘅，就放埋一齊落去煲，咁咧佢係索個羊腩嘅汁咧就非常之香嘅冬菇。甘蔗就唔使飛水，就放落去得啦嚇。而家點樣調個汁啫？呢冬筍咧就係咧過一過水。炸一炸佢哋放喺生抽，咁先夠香。嗱 OK 嘅，金黃色 OK 噶啦。蒜蓉、乾葱蓉、薑、腐乳、南乳、豬油醬、冰糖。呢一醬咧就係鏟多一次咧，咁啊香好多。加少少靈魂、豆乾、雞粉。味粉、濃湯，煮滾就 OK 嘅嚇，煮滾就 OK 嘅啦。嗱，個湯滾咗之後倒落去得噶啦。嗱，個湯啱過面就得噶啦，啱過面就吸一吸佢。嗱，呢啲橙皮放埋落去，八角、當歸、陳皮、香葉、香茅、檸檬葉。嗱，呢兩個咧就係煲到一半或者先煲落去。咪而家放落去咧，個羊都未淋埋啲爛晒啦嚇，攤少啲油落去，整個油蛋落去。阿梁哥點解要插油蛋落去啊？嗱，呢個問題問得好啊！好多人好多師傅都唔知啊，蘸油蛋係咩作用？蘸油蛋咧，佢令到個湯更滑，令到嗰啲肉咧更香。攞個碟冚一冚佢去煲。梁哥大概要煲幾耐啊？呢個係冇定律嘅，因為人都有老嘅時候，又有嫩嘅時候，睇嘅羊老同埋嫩，所以咧呢個及住去睇火，
正常我講，煲係半個鐘之後睇一睇火，攞筷子去感受下個羊撈定腍。嗱，煲係半個鐘，就放埋一紅蘿蔔、馬蹄、添，去感受下佢，睇下佢仲韌唔韌。一輪同老粒唔一樣。嗱，而家感受咗下咧，大概再煲多45分鐘，就應該差唔多噶啦。個羊睇佢得唔得咧？嗱，睇下呢個竹籤，篤唔篤入去？嗱，篤落去嗱。嗱，羊腩咧，我哋先攞起身先。嗱，煲出嚟好靚。將冬炆啊，冬菇同埋個冬筍喺度，睇下留翻起身。嗱，煲出嚟嘅湯咧，我哋夾一夾佢，嗰啲蒜蓉啊，同埋嗰啲嗰一粒粒嘅嘢要夾一夾嘅，等下拜獻嘅時候靚仔好多啦。嗱，我哋羊咧就炆好出嚟，我哋而家去改刀，煲下出嚟咧。嗱，改刀之前咧，拎啲骨出嚟，拆啲骨出嚟啦。煲落去啱啱好啊，拆骨都好拆啲嘅嗱。嗱，我哋上邊嘅肉咧比較鞋嘅，比較鞋咧，我哋上邊嘅肉咯。唔要啦嚇，如果肉太瘦咧，冇得太鞋噶。好啦，我哋片多啲肥嘅佢，片下太肥咧又唔靚，冇油脂咧又唔好食。我哋好似冰川三成肉咁啊，一肥一瘦一皮。我哋而家煲完羊腩，準備就食品。首先把豬肉煨一煨水，攞羊湯啊，攞一蚊嘅豬肉，個豬肉啊更加入味。冬菇啊、馬蹄啊、冬筍都可以放埋一齊炆，又係墊底。嗱，炆到佢差唔多入味咧，就打少少芡，少少夠噶啦嚇。嗱，而家係唔夠色嘅，就揼住個老抽落去，少少夠噶啦，因為佢係墊底嘅。嗱，一收佢咧，一收佢就加好噶啦。嗱，記得呢個要攤平佢喎，咁個羊腩落去就好睇好多啦。嗱。睇住啊，冇斬牙啊，吸落去，好快手噶啦。嗱 ，OK， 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埋個羊腩汁，千祈冇結喎嚇。嗱，羊湯煮滾咧，就唔夠結嘅，少少粉落去，掛住就得噶啦。嗱，而家唔夠聲，揼住個老抽落去。嗱，煲滾就 OK 啦嚇。呢個冬天咧，多食啲羊腩煲咧，就絕對唔會怕凍啦啊！最後咧，呢個檸檬絲起到咩作用咧？解膩作用。嗱，點少嘅檸檬絲落去食咧，非常之正噶。正啊！嗱，睇下我哋執埋刀工得唔得啦？最低限度呢刀工比我好啊嚇！嘅粉絲俾啲意見，咁炒出嚟嘅頭落先識夠爽嘅。嗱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酸辣土豆絲。好啦，酸辣土豆絲嘅用到嘅食材咧，嗱，有青紅椒絲啦、辣椒乾啦、蒜蓉啦、土豆絲啦，一個白醋，一個陳醋。我哋操作下，今日我哋唔親自切嘢啦，俾我哋砧板師傅嚟切嘢，試一試嘅刀工，嚟，好手震喎，嗱仲可以啊，呢刀工仲可以，嗱睇下我哋砧板刀工得唔得啦？薯仔絲咧切咧係非常之蝦人嘅，嗱切得太細冇咩好感，切得太粗咧佢又唔夠入味，嗱切嗱呢刀工仲可以啊。拉鏡頭過嚟啊！睇下我哋砧板師傅切嘅頭螺絲得唔得？嘅粉絲俾啲意見，先倒啲水出嚟，隔乾佢先。嗱，2羹鹽，1羹糖，俾少少白醋落去，飛水嘅時候，咁炒出嚟嘅頭螺絲先夠爽㗎。嗱，飛落去咁啊 OK 噶啦。
調味咧嗱，就係1/3嘅陳臭，我哋唔使落3份嘅呢個，少少米粉、鹽、糖 ，OK 嘅啦嚇。嗱而家咁樣攪勻嘅 OK 嘅啦，千祈唔好落3份喎。本身薯仔就係佢係粉味嘅嘢嚟嘅，你再落3份咧就成劈嘢咁啦嚇。嗱，少少花生油，爆香下蒜蓉先。放埋紅椒絲，放埋呢個辣椒乾，好。嗱，開火炒香佢。炒香咗之後，放埋啲陳酒，攪勻咗佢啦。嗱，開火。嗱，最後揼啲辣椒油。嗱，得啦，佢有鑊氣 ，OK 嘅啦嚇。呢個蝦保留咗佢原有嘅鮮味，夠香夠脆，特別唔一樣嘅避風塘料，食起嚟更加惹味。同人哋嘅團隊溝通咗，請教咗佢呢個配方係點樣做嘅。不過人哋又有要求，嗌我哋攞另外一個配方1對1交換，所以呢個配方咧值得大家去嘗試去學習。首先介紹一下需要咩原材料啦。打用嘅蒜1.2斤，米紫蘇10克，蝦粉20克，大地魚粉10克，沙薑、乾葱頭，跟住呢個磨豉醬5克，漂乾少許，油豆豉少許，蒸魚豉油少許。呢個係蒜水嚟嘅，你想啲蝦有蒜味咧，最緊要就係呢兜蒜水啦。嗱，首先我哋處理一下個蝦，剪頭、剪腳。你想佢撐得起咧，就喺呢度開頭剪深啲，你炸嘅時候咧，佢會大體好多啊！將啲蝦浸入去蒜水，浸3分鐘，令佢浸入去有蒜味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就避風塘呢個料啦，係好重要噶嗱。好唔好食咧？就靠呢啲食材啦。嗱，燒到6成半油啊，你可以放啲蝦落去啦。你大概炸佢10秒鐘啊，你就落埋啲蒜蓉啦，慢慢落啦。你千祈唔好關火啊！喺個頭中，唔係佢會淋油啊。喺呢個頭中咧，你落埋呢啲米紫蘇落去。你就炸到佢香，跟住落埋啲沙薑同乾葱蓉，最後尾落呢個起鑊嘅時候落，落埋呢啲大地魚粉同蝦粉就可以係啦，落埋啲，佢唔同傳統嘅啫。嗱，你炸出嚟咧係非常之香嘅，炸出嚟咧千祈唔好俾佢鹹啲油入去，唔係如果唔係咧食出嚟咧好滯。攞辣椒油起鑊，爆下呢個青紅椒角。呢個係蒸魚豉油，我哋先調下個豉油味。你落少少米粉雞粉就得噶啦。你落鹽咧搶咗佢陣鮮味啊。再落辣椒乾，將啲蝦翻落嚟，落少少避風塘料，豉油慢慢落。即係咁樣食起嚟咧就特別鮮噶啦。佢呢個避風塘嘅做法咧，佢唔同傳統嗰隻，傳統嗰隻咧就係上姜炸同埋俾椒鹽。呢個蝦保留咗佢原有嘅鮮味，夠香夠脆，特別唔一樣嘅避風塘料，食起嚟更加惹味。